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嘅講題呢，就係好頭好尾，引人進入經文，帶人活出真理。咁好抱歉，我哋冇足夠嘅時間，可以我哋每個人都可以認識下啦咁樣。咁或者我想淨係問一個問題啫，就係點解你會選擇呢一個工作坊呢？咩原因呢？咁你可以開咗你個咪，咁你就隨便嘅講，用一句或者兩句嘅說話嚟到去解釋，好唔好啊？好，我先開始啦。好，誒、因為我最近呢一兩年發現，神嘅話某句經文咧，如果你夠深刻，即係我哋知道好多話讀好多，但係你夠深刻就去應用咧，就會帶出能力神蹟。譬如話菲利普所書我的神，所以我想睇下點樣可以喺一段講道中將一句經文講得深刻，可以人哋可以應用，可以明白，而且係會去做咁樣。OK，好，唔該。仲有冇第二位呢？有冇呢？因為係想好頭好尾嘛，講到好頭好尾啊！咁本來係仲要好中間嘅吓，咁向一我哋點覺得下次再續咁啊。嗱，好似我哋講啦，其實講引言講 introduction 嘅時候咧，係盼望能夠喚起會眾嘅渴望同埋投入，以至到我哋可以帶領佢哋走入去呢個經文嘅處境同埋信息。咁而好尾就係我哋喺結論當中盼望能夠喺將經文嘅信息，讓佢哋帶到去佢哋嘅生活裏邊，咁指引會眾好具體嘅去回應同埋去實踐咁樣。咁嗱，我諗當我哋講呢一個好頭好尾嘅時候咧，起碼有兩樣嘢，即係話 introduction 同埋 conclusion 有兩樣嘢咧，我哋首先講嘅第一咧就有三個重要嘅前提。咁第一個前提就係咧，敏銳於萬事當中嘅啟迪，就係我哋要好 sensitive，即係有陣時我哋話，哎呀，我冇 illustration 啦，我唔知道點樣入啊咁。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張開個眼睛，打開我哋嘅腦袋，打開我哋嘅心扉，去了解、去揣摩喺我哋周圍發生嘅事，咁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出嚟嘅。咁所以喺最近咧，我喺網上面睇到麥希珍師母，佢話借分享，咁佢就分享咗一張相，一個男人擋住一個坐喺佢旁邊嘅太太。咁呢度話沒有擁抱，沒有親吻，沒有落日，沒有沙灘，有嘅只不過係一個1米多嘅座位。男人好體貼咁伸出佢嘅手，擋住太太嘅座位，讓佢可以安穩嘅睡覺。男人眼中滿係血絲，腳下係一包包嘅藥，睇得出男人係非常嘅攰。如果一切嘅甜蜜係叫做愛情嘅話，咁樣風雨同舟應該係愛情嘅真諦。咁麥師母佢借分享，借用呢一篇嘅短文或者呢張嘅相，咁你就發覺原來一對好普通嘅夫婦可以能夠俾到咁多嘅啟迪。其實當我哋張開眼嘅時候，喺周圍有好多好多嘢發生不過要用我哋嘅眼去睇，用我哋嘅心去感受，用我哋嘅腦去思考。咁呢個係第一個嘅前提。另外一樣嘢就係要清楚會眾嘅需要同埋特質。當你講道嘅時候啦，話無論你係用前言又好或者係結尾又好你都要知道你個會眾嘅需要。當然啦，裏邊嗰個嘅經文中間亦都係好需要啦。好似我啱啱呢個母親節翻去我以前喺教會喺唐人埠嘅華埠堂講母親節。其實母親節係好難講嘅，因為喺當中可能有大部分唔係母親。而有一啲年長嘅母親咧，佢哋嗰個嘅媽媽已經唔喺度啦，你咁點講孝順母親咧？咁佢哋嘅兒女又大咗啦，點樣
講教養兒女咧？咁所以你一定要好清楚知道你嘅會眾嘅需要同埋佢哋嘅特質。對唔住，我諗係有人開咗個咪，咁麻煩你閂一閂咗佢啊嚇。咁嗱，另外好似我記得帶領過一個嘅講座，係講到點樣去 creative teaching 去教導咁樣。咁我哋講到浪子嘅比喻，咁就叫啲先生話：你哋諗一個 introduction 諗一個引言出嚟係點咧？咁其中一個咧就話：我問我啲學生，如果你得到10萬蚊，你會點樣用佢？咁另外一個咧就話：我想佢哋去回憶下或者分享下一個饒恕人或者俾人饒恕嘅經歷。嗱，咁如果係咁嘅話，你話邊一個貼題咧？咁第一個好容易就帶進呢一個嘅經文啦，因為可以講到話呢一個嘅嗱，佢哋呢個青年人就唔係好似你哋咁啦，又識得投資啦，又識得儲錢啦，又識得呢樣嗰樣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將佢嘅錢揈晒，進入到經文，但係咪呢個係經文嘅中心重點咧？咁唔係喎，因為呢個中心重點就係講到呢一個嘅青年人個心都遠離咗爸爸啦。然後跟住，但係講到爸爸嗰個嘅包容、嗰個接納、嗰個饒恕，所以經文裏邊重複嘅講呢個仔係死而復活、失而又得嘅。咁所以睇到，原來呢度講到父嗰個嘅赦免、嗰個接納，其實咧呢個亦都係同上文好有關係嘅咁樣。咁所以我哋要清楚嘅去知道會眾嘅需要特質，咁亦都清楚嘅要去睇到講章嗰個嘅走向，例如話個目的係點樣咧？中心思想係點咧？嗰個重點係點樣樣咧？咁所以你會睇到當我哋知道會眾嘅需要，當我哋知道講章嘅走向，並且去敏銳於周圍嘅時候咧，咁好頭好尾咧，其實係唔難做嘅。咁嗱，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另外第二樣嘢嘅先決嘅咧就係講道嘅時間啦。咁呢個分配好頭唔好太長，好尾唔好太趕。咁嗱，引言咁，我諗大部分嘅學者或者話講道學嘅老師都話大概係10至15分鐘啦咁樣。咁而本論即係中間嘅餡咧，大概係75%啦。咁而結論咧，大概係10至到15%。咁你睇到咧，引言我係煲咗整黑咗15嗰個字，然後結論咧就係整黑咗10。咁即係話大部分都我諗覺得引言係可以長少少嘅。咁15%咧係適當嘅。咁而結論咧10%。咁但係當然啦，有 flexibility 啦。咁如果係唔同嘅情況，咁可以加可以減咁樣。咁呢個咧就係先決我哋要有一個嘅概念咁樣。好啦，咁我哋講好頭啦，咁亦都俾大家一個嘅預備啦，心理預備啦，就係可能講開頭呢一橛咧會佔咗大部分時間。咁點解咧？因為喺當中有一啲好頭裏邊所講嘅嘢咧，其實喺好尾咧，亦都可以應用得到嘅。咁所以咧前面會比較長啲，咁後邊咧可能咧就會比較縮短啲咁樣嘅。咁嗱，咁講到引言嘅時候咧，其實引言有唔同嘅層次嘅。第一或者叫做 pre-introduction 前引言咁其實嗰個重點都係同會眾拉近呢個距離。嗱，可能你係客座講員啦，就算你唔係客座講員，你係主堂牧師，咁嗰日朝頭早咁都可能係第一次再見到啲弟兄姊妹啦，咁樣咁去 warm up 下啦。去break the ice 咁樣啦，咁所以呢一個拉近距離，但係咧係要小心嘅。咁點解咁講咧？咁因為嗱，我哋要講呢一個嘅前引論或者前引言咧，
咁可能係你多謝呢一個教會邀請你啦，或者可能係母親節，咁你要話母親節快樂啊，咁或者啱啱唱咗一首詩歌，你覺得好感動嘅好貼切同你嘅主題嘅，咁可能會提到呢個詩歌啦，或者有班小朋友表演，咁你唔可以人哋表演完啦，好開心啦，咁你唔可以講兩句㗎，唔講兩句㗎。咁嗱，即係話呢個係即興嘅，冇準備嘅。但係其實即興嘅嘢咧要好小心，因為好多時候咧即興嘅嘢就會講錯嘢嘅。咁例如話你見到啲小朋友喺度唱歌嘅時候，咁但係其實啲音又唔係好準啊，又你搞下我，我搞下你啊，咁你諗住緩衝一啲嘅張力啦，咁呢班小朋友咧嗱，雖然佢哋唱歌咧未必係好大聲、好準，又搞搞震，但係其實咧佢哋係好得意、好得意嘅，係咪啊？咁或者啱啱你去到呢間教會係周年慶典佢係50周年，咁你可能會一間教會能夠有50周年其實係好感恩嘅事啊，真係其實咁啱得咁巧，我哋教會又係呢個月慶祝周年紀念喎，我哋係150周年咁好似比下去咁有陣時你講講下，你覺得哎呀弊啦，好似講錯咗嘢咁想補鑊啦，咁點咧？咁結果通常嚟講咧係越描越黑咁所以咧點樣去處理咧呢一個嘅前引言？咁我諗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早早作準備，係諗定一啲例牌嘅可能會發生嘅嘢。咁嗱，你一諗咧就唔係每個禮拜都要諗噶嘛。其實你一諗咧就哇，將來嗰30年都係咁樣噶啦咁可以有進步嘅咁諗定到底點講？但係如果真係唔知講乜嘅時候咧，其實好簡單，你淨係話好開心、好感動、好感恩，咁然後將呢3個冚唪唥咁連串喺唔同嘅 event，咁就其實已經係都好妥當噶啦冇咩出錯噶啦咁或者你真係諗唔到，你咪好簡單講句早晨咯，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好高興嚟到今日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咁咪得咯咁然後就直入你講道嘅前言啦咁嗱，另外咧呢一個就係個餡啦，就係即係個主引言啦。咁主要嘅嚟到去幫助去引導會眾進入呢一個主題當中。咁我講就係要清新上邊要小心，呢度要清新，就唔好陳腔舊調，講來講去都係嗰幾個故事，或者講來講去都係同樣嘅一個 pattern。咁有啲creativity 啦，有啲創新啦等等嘅。咁跟住咧係一個次引言咁或者話叫做sub-introduction 咁樣。咁就係點樣嘅去由主題帶進去經文當中咁呢個咧係我話要清晰。因為當你由主題帶入去經文嘅時候咧，你要好清楚你嘅路向，你要知道你嘅主題係咩嘢啦，你要知道你嘅重點係咩嘢啦，以至到你能夠好順暢咁樣由呢一個嘅主題帶進去經文當中，而係點樣嘅去讓大家能夠理解更加容易嘅喺嚟緊嗰75%能夠理解你呢一段嘅經文咁樣。有效引言嘅要素，咁嗱呢一個咧就係差唔多今日我哋講嘅重點，就係點樣能夠 effective 咧？你呢一個 introduction，咁其中第一個咧係引興趣，咁而呢個引起興趣咧，亦都係 applicable to 係嗰個結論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呢度都係花啲時間落去。咁我諗引起興趣其中跟住咧就係顯出個需要啦，你有興趣咁跟住咧原來呢個係你嘅需要嚟嘅喎，咁然後引導會眾進入呢個主題啦，咁就係開頭我哋所講到嘅。咁嗱呢前面呢3個咧有人叫做主引言。咁然後後邊咧，好似我哋剛才都講過啦，引導會眾進入經文，幫助會眾掌握呢個信息嘅脈絡咧。咁有啲係叫做次引言。
咁呢個其實係 Dr. Ramesh Richard 喺佢自己嘅講道學嘅書裏邊咧，佢係咁分嘅。咁亦都有好多其他嘅講道學嘅教授啦、老師啦，佢哋就係將所有都係叫做主引言。咁為咗簡易起見啦，咁喺我哋呢一個嘅 workshop 裏邊咧，咁都係將佢 combine 埋成為呢一個就係我哋要講嘅主引言啦。咁好啦，咁嗱，講翻呢一個嘅引起興趣咧，其實係正話講過啦，係引言同埋結論都可以用嘅。咁其中一樣係統計嘅數據啦，例如話好似我記得有一次講到係講到呢一個嘅你要痊癒嘛，咁就係我引用咗美國疾控中心佢哋嘅防禦中心嘅一個嘅數據，咁就係話喺一段嘅時間裏邊將會估計係有3500至到6500萬嘅人係會患上感冒嘅，咁喺呢一個感冒嘅季節。咁然後咧有1600萬至到3000萬嘅咧係需要睇醫生嘅，咁而有大概39萬嘅至到83萬嘅係要住院，而有25000至到72000人係會死亡，因為感冒。咁我就帶出就係話，你睇下點解咁多人淨係感冒啫，佢會死？但係點解你感冒1個禮拜就好返，仲埋怨點解會？係咪真係因為你嘅感冒好，係因為你食咗感冒清啦、傷風靈啦等等呢啲嘅藥，抑或話猛然嘅我哋會醒覺到，原來我哋每一個疾病嘅得以痊癒，完全都係神嘅恩典同埋憐憫，唔係藥物，唔係咁好彩，而係神嘅恩典。咁然後跟住咧就帶進去講嘅title啦，就話你需要痊癒嗎？咁唔係身體嘅痊癒，唔單單係身體嘅痊癒，其實我哋更重嘅病係我哋心靈嘅病，我哋屬靈嘅病。咁然後繼續可以發展落去啦。咁第二個咧，咁係電影或者係電視啦。咁呢度電影電視當然有好多最近都有好多好嘅電影先排亦都有破地獄咁其實你發覺哇，好多嘅講道都係同破地獄有關喎，因為佢特別講到唔係淨係死人先要破地獄而好多生人都係有佢哋自己嘅地獄，咁然後就按住呢啲咁嘅唔同嘅需要衝擊壓力咁嚟到去講解佢哋要講嘅呢啲專題嘅講道咁咁亦都可以係個人嘅經歷啦。嗱，你見到我打咗粒星喺度嘅，咁點解打咗粒星咧？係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個人經歷係好有效嘅，係好重要嘅因為個人經歷咧係好多人都想聽，就係真人真事係點㗎？喺你身上點啊？你講啊講得好冠冕堂皇，但係你嘅生命係點啊？咁樣，咁而好多時候我發覺，當我講自己個人嘅見證，會眾係好安靜、好專心嚟到聽。咁所以善用個人嘅經歷。時事啦、歷史啦，好似最近有好多飛機撞機或者話有好多戰亂或者天災人禍等等，咁即係仲有好多其他啦。咁其實都可以帶出就係人生好多嘢係我哋估計唔到嘅，唔係你預料得到嘅。到底前面嗰一日係點咧？到底生命係咪掌管喺我哋手裏邊咧，抑或係掌管喺神嘅手裏邊咧？咁然後跟住就帶進去你要帶入嘅主題合宜嘅幽默啦，都唔需要多講啦，可能係一啲嘅笑話等等。但係我講合宜，因為我哋好多時候講嘅幽默，可能咧你講咗呢一個嘅笑話，你 ruin 咗你成篇嘅講道。特別留意嘅就係唔好講到高矮肥瘦外形有任何嘅低貶取笑某一個嘅民族某一啲嘅缺陷等等咧。你發覺有好多
好多嘅呢啲笑話都係 related to 呢啲嘢㗎，咁所以好小心係要合宜嘅幽默。運動啦、娛樂啦，咁都有好多嘅消息嘅。其中有一個我自己覺得都好感動嘅。咁呢一個係喺1968年嘅時候即係發生嘅。咁就係一位喺坦桑尼亞嘅奧運長跑嘅選手John Stephen Aguirre。但係咧，佢去到喺度跑呢一個馬拉松賽跑嘅時候咧，咁結果喺中途咧就哇，成班人堆埋一齊，然後咧佢隻腳甩咗臼，膝頭哥嗰度，然後個膊頭撞到瘀晒，然後個身係損晒。嗱，咁點解我用呢一個嘅片咧？咁亦都讓大家知道啦，因為有陣時用相片咧都有 copyright 嘅，咁但係咧因為 AI 啦，咁可以能夠幫助，咁所以有啲相你唔需要太辛苦去揾下揾下揾下，咁其實而家 AI 都可以喺呢一方面幫一幫到嘅。咁嗱咁講翻佢其實周身傷痕。然後趌下趌下咁樣，要跑到去終點，好多人就勸佢，佢話：你唔好啦，你唔好跑啦，你放棄啦嚇咁。但係佢仍然要堅持。當佢趌下趌下，半行半跑，行下又跑下，去到呢一個運動場嘅時候，其實佢係距離最第一個嘅到終點嘅選手咧，距離成個幾鐘頭。嗰啲人已經執嘢啦，已經預備閂燈啦，裏邊已經差唔多空晒啦，但係佢仍然要堅持跑完佢呢個賽事。咁當記者訪問佢，點解你仲要堅持咧？你已經輸啦，你又受傷咁佢講咗一句説話，佢話：我嘅國家唔係從5000里以外派我嚟開始比賽，佢哋係從5000里以外派我嚟完成比賽。嗱，咁呢個好容易嘅帶入到去，其實同樣嘅，我哋可能做咗基督徒好耐，但係神派我哋嚟到呢度，唔係話要我哋淨係開始比賽，前面半決係好好嘅，但係我哋要堅持到底。可能我哋會受傷，可能我哋會跌倒，可能周圍嘅人都叫我哋放棄。但係今日我哋睇嘅經文會俾我哋另外一個嘅答案，另外一個嘅選擇。咁然後跟住咪進入去你要講嘅嘢咯。咁另外故事啦、見證啦，咁呢啲其實即係同個人經歷咧都係關聯嘅。但係有一樣嘢要提一提嘅，就係講故事嘅時候要 fact check，因為我發覺有好多可能我哋聽落嘅有好多所謂嘅真人真事，其實當你喺網上查一查咧，只不過係虛構嘅預導嘅故事。但係越講越真，越多人講就越真實。咁所以要 fact check 咧，因為從我哋口出，如果人哋話呢個牧師講話真事，原來都唔係真事嚟嘅，咁我哋嘅 credibility 咧就受損啦。咁如果你話我都唔知係咪真事喎，咁你冇話我聽過有一個咁嘅故事，咁你就唔需要用真人真事嚟到讓你自己呢個故事更加有說服力。因為人嘅心當佢打開嘅時候，佢會被感動，可能係一個遇到嘅故事，但係亦都可以同樣神用佢嚟到去感動人心嘅。名人名言啦，咁有啲所謂嘅 quotation 啦，咁我哋都可以嚟到去一個好勵志嘅 illustration，一個 beginning 咁嘅。其中好熟悉嘅就係喺厄瓜多爾嘅宣教士 Jim Elliot 咁佢28歲就已經殉道啦。咁但係喺佢嘅日記嗰度點寫咧？佢話捨棄唔能夠保留嘅，去賺取唔能夠失去嘅，呢個人唔係傻瓜。然後帶入去，你冇話今日我哋嚟睇下我哋生命當中我哋所擁有嘅、所經歷嘅，我哋所擁有嘅有幾多我哋可以保留？而喺世界上面有冇一啲嘢係唔會失去嘅？嗱，今日
我哋就會嚟睇一段嘅聖經，俾我哋睇到生命當中要投資喺永恆，而唔係現今眼所睇到嘅嘢。咁又咪帶入去你嘅經文咯。短片短劇啦，咁呢一個亦都係需要留意嘅。因為有 copyright 嘅問題啦，咁所以要小心你用嘅短片或者係，但係短劇咧，即係你可以叫一班嘅 young career 或者青年人咁喺度演咗嗰個故事都得㗎嚇。咁而就算短片如果係 copyright 嘅或者你唔清楚嘅話咧，其實當你複述嘅時候咧，都可以好精彩，因為你睇短片係啊，哇，圖文並茂啊，好精彩啊！但係當你講嘅時候咧，其實仲可以能夠引發起你嘅聽眾嗰個嘅想像力。咁所以咧，唔好介意話，哎呀有片一定好啲啊！咁夾硬唔知道係咪 copyrighted 或者 copyrighted 都用啦咁樣。咁其實呢一個亦都係同樣嘅損害我哋嘅 credibility，因為如果完咗之後，其中一個會友話，呢個片我哋放唔放得㗎？好似係有 copyright 嘅喎。咁你點回答啊？用一兩次唔緊要嘅，係咪咁樣咧？係咪又唔係 fair use 喎呢個咁？所以用你嘅口講咧，唔會遜色過睇條片幾多嘅。呢個咧，我又打粒星嘅，因為呢個係我好喜歡用嘅一個嘅方法，就係提問，然後等佢哋回應或者等佢哋分享咁而亦都係好好嘅一個開場白啊。咁例如話，我會如果叫佢哋分享嘅，我會話 OK 你可唔可以回想翻你第一次經歷到愛係咩情況？你嘅感受係點樣？咁又好咁然後跟住咧，我俾你你可以每人1分鐘嘅時間嚟到分享。咁第一次咧，即係 with 個 congregation 第一次咧，我要解釋多啲㗎啦。每個人都係1分鐘。你如果講唔夠1分鐘，你10秒講完咧，你都要繼續去講講夠1分鐘去 elaborate 講到感受咁樣講 detail 咁樣。咁然後我話 switch 轉嘅時候，你先可以轉咁樣。咁然後跟住咧就講咗咁你去周圍揾個 partner 先，咁揾之後咧如果冇人，即係有啲人真係唔想講噶嘛。咁如果你真係唔想講嘅時候，it's OK，咁你咪偷聽人哋講咯。咁啲人又哈哈哈咁然後跟住就俾個時間講啦。咁點樣講法咧？咁一陣間又話你講先，我講先。我話好，今日咧就嚟到聖誕節咯，着紅色衫多啲嘅人開始講嗱，預備1、2、3，咁佢哋講咯。可能有啲人唔講嘅，it's OK。但係如果係你自己嘅 congregation 咧，習慣下咧，佢哋就會好容易，亦都好中意講。你又發覺佢講完之後咧，成個場嘅氣氛係完全唔同。咁然後你又揾1、2個人嚟到分享啦，你係點啊？咁其實好多人講到會流淚嘅。depending on 你嗰個嘅問題係咩嘢咯嚇。咁所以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好似啱啱母親節，咁我都問佢哋點樣點樣感受到媽媽嘅愛或者話父母嘅愛咁佢哋又可以喺個座位度嗌出嚟咯。為我預備嘢食。咁有啲就話藤線炆豬肉咁哎呀，成日逼我讀書咁即係等等。咁我又問佢哋到底有幾多個你哋嘅爸爸媽媽同你講過我愛你咧？咁好少。然後我話咁你哋當中有幾多個同你爸爸媽媽講過你愛佢哋咧？同樣係咁少。咁然後就帶進去呢一個開，而我哋要用唔單止係言語舌頭，亦都用行為誠實。但係中國人好多時候淨係得行為冇言語，咁即係然後咁帶到去點樣嘅去破除呢一個嘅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嘅問題啦。好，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去到文學啦、音樂啦。咁我哋可以 quote 一啲嘅詩詞歌賦或者話聖詩等等。喺結束嘅時候，一陣間我哋都會提一提到你亦可以用聖詩嚟到好配合嘅嚟做回應詩歌咁樣，發人心醒嘅評論啦。好似邱清平牧師佢喺好戲在後頭下半生嘅召命嗰度咁講，佢話上半生對唔住。上半生所尋求嘅係一位能夠替我哋圓夢嘅神，
到咗下半生，我哋卻追求圓神嘅夢。咁然後一個好發人心醒嘅，咁然後你咪去 elaborate 咯，去解釋咯，咁樣。好，講到呢度有冇咩問題？我哋好快嘅嚟到去回答一兩個問題，然後我哋要繼續啦。有冇咧？嗱，如果冇唔緊要，我哋完嘅時候，差唔多完嘅時候繼續啦嚇，因為我哋剛才開慢咗，我都唔知道原來我哋係一開始入嚟就要開始講。OK，好，咁我哋繼續咧，就係想問你有乜嘢嘅情況，你係會好留心聆聽一個全無講嘢技巧、平鋪直敘嘅人去講嘢嘅咧？有冇咧？或者你可以開咗你個咪嚟到去講有咩情況咧？嗱，我諗到嘅咧就係你嘅醫生講嘢，佢同你講呢張 X 光片照到出嚟，我覺得唯一能夠醫你嘅方法就係，哇！咁你會唔會留心聽啊？梗係會啦。或者一個你好愛嘅人，佢講遺言，講得好細聲，講到好無力，但係你會好留心。嗱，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你有個需要喺度，你個病得到醫治，你喺 emotional 有一個需要，你要聆聽你愛嘅人最後尾同你講嘅說話，需要啊。咁所以有效引言嘅要素，除咗引起興趣之外咧，係要顯出嗰個嘅需要啊。咁就係你令到佢覺得哦，我有咁嘅需要要去聽你講，好似正話講話你要痊癒嗎咁樣？咁我哋剛才講過嗰個嘅 introduction，咁跟住帶入去就係喺你生命當中有咩嘅地方你需要痊癒咧？係情緒，係關係嘅張力，係悲傷或者失去咗親愛嘅人，或者一啲好重要嘅嘢。係你有一啲嘅癖，有一啲嘅癮，你冇辦法搣甩嘅，係自我價值，你覺得你冇價值、冇用，或者係靈命上面，你覺得你高高低低，低完又高，但係高完又低，而家仲喺呢個好似嗰個嘅 heartbeat 咁樣一個平線。過去你冇辦法能夠忘記嘅一啲過去，或者話焦慮，或者抑鬱，或者你係嘅健康，到底咁多嘢當中，有乜嘢嘢你係需要被痊癒嘅、被醫治嘅？嗱，今日我哋嘅講道嘅題目係，或者話今日我哋會特別嘅睇呢一節經文係講道，咁然後帶入去咯。咁特別講翻正話呢度咧，嗱，點解我要咁列出嚟咧？因為你話你有咩需要醫治咧？佢未必能夠諗得到，但係當你抌一啲好常見嘅問題咧，佢哋就會諗到啦。引導會眾進入去呢個主題裏邊啊，咁首先你要知道好清晰嘅就係你個 aim 係咩嘢，你講道嘅目標係咩嘢啊？咁呢個係我講道嘅目標，寫到會眾要檢視佢自己嘅生活當中需要被醫治嘅地方，並且認識到無論佢哋嘅過去係點樣，神都係愛佢哋嘅，因此佢哋會勇敢嘅回應神嘅邀請，祈求神嘅醫治，並且喺佢哋嘅生活當中嚟到見證神改變嘅大能。咁嗱，唔係完全嘅，但係呢個係我當時所寫嘅目標。咁所以咧，如果係咁嘅時候，咁我就點樣帶入去咧？咁我就今日其實我哋點樣面對過去嘅傷痛咧？點樣得到醫治咧？盼望藉住今日嘅經文，幫助我哋能夠明白到，無論我哋嘅過去係點樣樣，神唔單止要醫治我哋，更加可以使用我哋以為係破碎冇價值嘅生命，成為多人嘅祝福。好，我哋打開今日嘅經文，咁我去咯吓。咁嗱，
引導會眾進入個經文當中。咁嗱，呢度咧一係你就話哦，我哋打開約翰福音第15章咁，或者你可以唔需要咁快嘅去讀經，你可以講話啊，今日我哋會睇一個故事，係講到一個病咗38年嘅人，乜嘢希望都冇晒，唯一嘅希望就係去嗰個畢士大池，但係去到原來發覺呢個希望都係幻滅，因為冇一個人能夠幫到佢。但喺呢個時候，佢遇到耶穌，而耶穌就扭轉咗佢整個嘅生命。今日嗱，就讓我哋睇一睇呢段嘅經文，或者話今日你願唔願意同樣嘅，你嘅生命被扭轉？今日呢個故事就係記載喺今日嗱約翰福音第5章第2至16節咁，然後帶進個經文咯。咁然後幫助會眾掌握信息嘅脈絡。咁其實呢度嘅意思就係話到底今日我點樣去讓會眾知道嗱，我會係咁樣去分析去解釋嘅，然後跟住帶入去，好似就用翻呢個例子啦。咁通常我好中意話嗱，今日我哋點樣處理呢段經文咧？因為有好多經文有好唔同嘅方法去 present 噶嘛。咁我嚟呢段經文，我話嗱，今日我點樣處理呢段經文咧？我哋唔會詳細嘅分析每一個嘅細節，甚至係一啲嘅重點包括耶穌基督點解喺安息日嚟到治病，佢可唔可以應唔應該喺安息日治病或者話呢個病人係咪因為犯罪嘅緣故所以佢病？我哋用一個差唔多好似專題講座嘅形式藉住探討病人嗰個嘅問題亦都認識到主耶穌解決嘅嗰個方式，並且藉住其他嘅經文學習點樣可以得到心靈同埋屬靈嘅醫治。咁就進入去，咁完成咗你嘅引言啦。咁就係進入你嘅講道啦。咁樣本來我問你有咩問題，但係而家暫時冇乜問題噶啦。我知道你哋都咁所以我哋進入去好美帶人活出真理嘅結論。結論咧係需要避免一啲嘅特別嘅所謂 pitfall，有陣時我哋會 stumble 嘅或者犯嘅錯誤嘅。咁唔好突然間停止即係哎呀我哋夠鐘啦，咁唔係好似 Zoom meeting 咁坐咁閘咗你噶嘛。咁就但係你就唔好話我哋夠鐘啦，我哋就今日停喺呢度啦，下次有機會再講啦。咁唔好草草了事㗎。咁因為咧你即係要 rush through。咁但係就算你 rush through 咧，最好唔好話俾佢哋聽你 rush through 就今日我時間唔夠啊，所以咧我就 skip 咗最後尾嗰2點嗱。咁然後咧我而家做一個總結啦。咁盡量唔好咁樣做啦，唔好臨場即興啊。因為有陣時其實真係好難嘅conclusion。點解咧？因為你寫嗰篇講章，你用咗好多時間啊。其實咧你已經差唔多趕完啦，你講到最後尾啦，可能有啲喺朝頭早6點鐘啦。咁你邊有時間寫嗰個嘅結論咧？咁到最後尾咪臨場即興，求聖靈嘅帶領啦，咁就入去噶啦。咁唔好有神冇氣。知道啦，講咗35分鐘啦，最後尾5分鐘可能已經好攰啦，冇力啦。咁又忽然間變得好感性喎，讓我哋去思想下神藉住呢段經文對我哋講嘅說話啦。我哋思想一下咁其實因為你冇氣又或者冇，即係你要無論到最後尾仲有5分鐘衝刺啦，衝埋佢啦咁樣。咁所以咧仲有咧就係唔好加新材料因為有陣時講到最後尾咧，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咁你就算重述翻前面嗰幾點咁啦，咁你會發覺哎呀我其實漏咗啲嘢冇講噶。咁所以咧你就喺嗰度補翻咯。咁你發覺有啲新嘢落去如果你講新嘢嘅時候，咁嗰個總結就唔係總結啦，你要講多一個總結啦嗰個結論你要講多個結論啦咁所以咧即係要留意，最好就唔好加新材料啦。其實多你一個重點，少你一個重點咧，神要用嘅時候咧，其實冇乜分別嘅。同埋到最後尾咁趕嘅時候咧，人哋都未必聽得入腦。
唔好過度嘅重複。咁因為你係要講翻前面所講嘅嘢啊嘛，咁所以咧你就會重複翻一啲嘅重點啦。咁結果咧你又要詳細再解釋，又驚佢哋聽唔明。咁所以有陣時結論咧好長好長嚇，唔好過度嘅重複。咁有效結論嘅元素係乜嘢嘢咧？咁呢一個咧係起碼要做嘅，就係重申中心思想同埋大綱。咁並且 highlight 一啲重點摘要嚇。咁我好快咁講一講。例如話又係你要痊癒嗎？咁樣咁嗱，弟兄姊妹，我哋正係講到，我哋要學習放手同埋換手，唔好俾過去嘅失望同埋處境限制咗你對神嘅信心，將我哋一切嘅問題、傷痛都交喺上帝嘅手裏邊。仲要認定上帝嘅恩典係夠你用嘅。你諗下，呢個唔認識耶穌嘅患咗病38年嘅人，耶穌基督都去醫治佢，更何況我哋係神嘅兒女咧？咁亦都睇到，或者如果我哋當中有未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個人嘅救主嘅時候，今日係一個好嘅時機，求神赦免你嘅罪，求神醫治你內心嘅傷痛，接受耶穌成為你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仲有要成為受傷嘅治療者，讓我哋嘅生命唔係單單要求痊癒健康，更加讓我哋成為影響別人嘅人，去改變生命，去見證神喺我哋生命當中嘅作為。好，讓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咁咪完咯吓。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另外咧就係可以用好頭好尾引起興趣嗰啲嘅例證啦，即係正話我哋所講嗰啲 illustration 啦。例如話你音樂咁先算，咁你完嘅時候，咁你講到嗱，我哋要靠住耶穌基督，我哋唔怕魔鬼要得着我哋，但係我哋知道耶穌基督可以幫助我哋，俾我哋能夠得勝。好，讓我哋一齊站立，我哋唱回應詩歌，靠着耶穌得勝。咁然後跟住就即係所有人都可以好投入咁樣用一首詩歌嚟到完結。咁你自己亦都可以企喺台上面，你唔需要話好，我哋落嚟讓敬拜隊嚟到帶啦，你佢閂咗你個咪咯。大家一齊唱，唱完之後你仲可以做一個 conclusion 或者一個嘅 ending prayer。因為唱完之後好似靠住耶穌得勝咁，然後跟住祈禱，主係真噶，我哋知道唯有靠住你得勝，咁然後跟住你用一個好真摯嘅禱告嚟到結束。即係話呢度我哋所講嘅呢啲引起興趣嘅嘢啦，但係小心就係提問回應分享佢哋自己講嘅咧，可能呢一度會回應嘅時候比較少用咁，但係唔係絕對唔可以，不過有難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可以用首尾呼應嘅結構，即係例如話可能你嘅 introduction 係提咗個問題，好多人會覺得神唔聽我哋禱告。我哋有冇經歷係我曾經禱告，但係神冇答應？咁然後跟住你到引入你嘅主題，然後你講完道之後，到最後尾，我哋開始嘅時候睇到係咪神唔垂聽禱告？但係從今日嘅經文當中，俾我哋知道唔係。然後跟住你又講咁，然後完咯咁或者話開頭可能講個故事，例如話 Jim Elliot 嘅故事，呢個宣教士，但係佢為到神犧牲，咁人覺得哇好偉大啊，為到神犧牲啊！但係然後跟住 wrap up 嘅時候，但係故事仲未完結。我哋開始講個 Jim Elliot 呢個故事，但係你發覺後來咁嗱，而家我唔講啦，因為冇時間咁後來原來哇，成條村嘅人都信晒主，並且有做牧師嘅咁然後跟住咁首尾呼應咧係好有效果嘅。留下一濃縮整篇信息嘅話，呢度咧又係好難啊！你要濃縮晒你所有嘅嘢一句話啦，唔係淨係用呢一句話嚟到完結。咁可能你已經講咗大綱重點到最後，咁你話呢個好似係五餅二魚嘅故事，然後你就話弟兄姊妹，讓我哋咩都唔記得都好，
記住，甘心擺上自己，讓上帝使用你去祝福別人啊。咁然後跟住就結束咯，禱告咯。或者話呢個係使徒行傳1章8節嘅，找緊機會弟兄姊妹，我哋剛才聽咗咁多啦，咁讓我哋找緊機會去關心別人，去影響生命。呢個一句濃縮嘅都唔錯噶，可以用嘅，給予正面嘅挑戰啦、鼓勵啦，同埋呼召啦，鼓勵佢哋即係唔好就咁完咗就算啦，叫佢哋翻去諗啦，而係有正面嘅鼓勵例如話人看為不能嘅，在神凡事都能俾佢肯定，唔好因為過去嘅失敗嚟到放棄可以link to 嗰個奧運選手噶啦依靠佢嘅恩典係足夠你使用，因為佢嘅能力係喺人嘅軟弱上面顯得完全。你願唔願意將你嘅生命交俾神咧？咁然後跟住做結束嘅祈禱可以用思考或者應用嘅問題禱告或者祝福嚟到去完結。咁其中一個思考問題就係，例如話喺你生活當中要做出咩調整，先至能夠成為神嘅見證人呢？嘗試喺未來一個禮拜，無論喺任何嘅境況當中，都向聖靈嚟到支取能力，求佢幫助你。咁嗱，當我哋睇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後邊仲有一個思考問題，我唔講啦呢一度咧或者你關咗呢一個嘅個提示啦呢度有個 QR code， 如果可以嘅，你影一影，因為今日講嘅嘢太多啦，咁所以咧讓我哋即係我有個 notes， 你可以上網去攞翻嘅，咁所以你可以影一影呢個 QR code然後去攞翻。咁其實今日我哋所講嘅唔單止係講道嘅技巧，而係點樣幫助會眾更加願意走入經文，亦都將真理帶翻屋企。好多時候會眾未必記得成篇嘅講道，但係佢往往記得呢個信息點樣開始點樣嘅結尾咁而好嘅引言將人帶進經文，好嘅結論將經文帶進生活。我哋未必每一篇都能夠寫出完美嘅引言或者結論，但係如果我哋願意嘅話去思想點樣幫人進入經文呢？點樣幫人活出真理呢？相信神一定會用我哋即使唔完美嘅講章嚟到去幫助人哋進入神嘅話語，活出神嘅話語，讓我哋嘅生命成為多人嘅祝福。咁我哋嘅時間都夠噶啦。如果唔係嘅話，我俾翻正話一個 QR code 你，in case 你係想影翻嘅，咁你可以攞翻啲 notes